歡迎大家收睇健康大師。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香港科研製藥聯會高級執行董事陳素娟女士。我哋咧通常叫陳素娟女士叫 Sabrina。係啊 ，Sabrina， 多謝你。係啊 ，Sabrina， 嗱，好多市民咧都聽過 Hong Kong API 或者香港科研製藥聯會啦，但係對市民嚟講咧，其實實際上係做啲乜嘢嘅咧？我哋會員公司咧，其實涵蓋咗兩個理念嘅。咁第一個理念咧就係產品嘅研發，咁由我哋叫 pre-clinical 啦，咁跟住去到臨床測試啦，咁去到產品嘅製成啦，去到病人嗰度咧，咁我哋呢涉及呢個流程嘅公司咧，我哋即係都係我哋會員嚟嘅。另外一個概念咧就係病人嘅旅程啦，咁病人由認知嗰隻疾病去到篩查，咁篩查冇事就預防啦，咁如果有事咧就係診斷同埋治療，咁成個過程咧我叫做病人旅程啦。咁我哋嘅會員咧涵蓋咗呢兩個概念嘅，咁所以我哋除咗科研製藥之外咧，我哋有診斷嘅公司啦，有臨床測試中心啦，兩間大學嘅臨床測試中心啦，咁另外咧甚至一啲病人嘅代表係啦，都係我哋嘅會員。咁其實嗰個會員嗰個範疇非常之闊喎。都係㗎，咁即係我哋覺得要做一個生態環境啊，咁我哋唯有咧將呢兩個概念咧擺埋一齊咧，先至可以咧有一個又可以做到科研啦，亦都希望係幫到病人嘅生態環境。近年咧，政府咧都推動咧即係創新啦。咁其實藥業界都要創新。咁其實香港 API 啦就業界嘅龍頭啦。其實點樣喺呢方面咧做一啲推動嘅作用啊？我哋都做幾多嘅。我哋分三個層面啦。第一就係產品嘅創新啦。咁我哋其實同大學啦。同埋咧好多相關嘅單位咧，其實一齊咧係做好多科研嘅工作嘅。咁例如我哋做臨床測試啦，喺香港做臨床測試啦。咁另外咧大數據嘅應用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呢幾年咧係同學術界尤其是一齊希望可以推動得更加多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創新有產品啦嚇。咁我哋跟住落嚟咧，我哋嗰個點樣可以令到病人加快咁用到啦？咁所以創新咧，不但止喺產品嗰度創新，我哋仲希望咧係喺個過程嗰度創新，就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創新嘅藥物加快係用於病人嗰度。咁例如而家嘅我哋同政府亦都有好多合作啦，就係點樣可以將成個過程可以加快，同埋咧省卻一啲行政嘅程序。例如我哋其中一個創新咧，支援嘅創新咧就係一加，即係點樣可以令到一啲嘅創新嘅藥物可以用另外一個比較新嘅註冊程序可以嚟到香港。咁另外一個創新咧就係咧，我哋其實咧就係個架構上嘅創新。咁我哋咧其實喺國際藥廠啦，喺唔同嘅地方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經驗啊。咁究竟成個醫療架構有啲乜嘢成功嘅例子，有啲乜嘢唔成功嘅經驗，咁我哋都將佢帶嚟香港嘅。咁而我哋呢啲經驗咧，亦都同政府其他嘅持份者咧有好多嘅分享。係啊，咁 Sabrina， 想請問你咧，其實香港嘅藥業界咧點樣利用自身嘅優勢咧，即係可以達到呢個持續創新嘅目標啊？其實香港有即係講科研創新咧，其實本身真係有好多優勢嘅。第一咧就係我哋香港嘅醫療界嘅人才啦，除咗即係我哋有5間大學，咁其中有2間有即係 medical school 啦，咁其實咧係世界出名嘅、世界知名嘅。咁我哋亦都有好多我哋叫做 principal investigator， 咁亦都係咧世界知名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香港咧有一個好好嘅醫療數據數據庫，就喺醫院管理局嗰度。咁由1991年12月醫院管理局成立之後咧，咁其實香港有90%住院嘅病人都係喺公立醫院之內，而公立醫院嘅醫療數據咧，其實係非常之統一，仲要係英文嘅。咁其實喺我哋科研界咧，呢一個真係寶藏嚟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都睇到大灣區結合嘅優勢啦。咁正如正話所講啦，就係我哋有好好嘅科研人才，但係好多時咧，我哋想做臨床嘅時候咧，我哋可能都會遇到病人啊、
病人嘅數目啊等等。如果我哋可以結合大灣區嘅優勢咧，咁我相信對於我哋香港嘅科研嚟講咧，應該係有好大嘅優勢。即係加埋大灣區嘅人口啊，去做一啲科研嘅時候就有個 critical mass 啊，會快好多。係啊。Sabrina， 近年咧政府咧都大力推動呢個基層醫療嘅發展啦。咁其實咧 Hong Kong API 啦就作為呢個好重要嘅藥業界嘅持份者啦。咁點樣配合政府咧推動基層醫療咧？講起基層醫療咧，其實我哋香港科研製藥聯會咧喺2017年嘅時候咧，已經就基層醫療咧，其實俾咗一份立場書俾政府啊。喺嗰份報告書裏面咧，我哋就提出咧，就係喺疾病嘅認知、篩查、預防，其實喺地區嗰方面咧係發揮到好大嘅作用嘅。咁我哋亦都認為咧，社區去做呢一樣嘢咧係最好嘅。咁亦都好開心咧，見到政府亦都係有一個類似嘅概念。咁喺尤其是喺疾病預防啊、篩查嗰邊咧，咁喺地區嗰度做好多。咁我哋香港科研製藥聯會咧，其實一直都有同政府一齊合作，尤其是我哋喺地區康健中心咧，我哋甚至咧同佢哋一齊去做一啲我哋叫做 disease awareness 嘅工作。咁同埋咧，我哋亦都開始咧，亦都睇下咧，係咪可唔可以喺地區嗰度咧，去幫手咧，去推動一啲預防嘅工作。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亦都積極推動咧，就係社區藥房社區藥房嘅建立。因為其實咧，我哋成日都覺得咧，其實藥劑師嘅角色咧，其實係可以做得更多同埋更加好，尤其是喺基層醫療嘅配套嗰度咧，係可以有更多嘅貢獻。咁我哋亦都同而家亦都香港大學啊，同埋其他嘅藥劑師團體咧，係一齊咧去做一啲嘅藥物叫 disease awareness 嘅 campaign 啊。咁希望可以咧，我哋即係一齊合作喺呢一方面做得更加好咯。另外，我哋亦都同基層醫療辦事處同埋策略採購統籌處咧，傾咗好多轉嗰個community drug formulary 究竟點樣做最好？因為裡面咧，除咗藥嘅種類之外咧，其實嗰個流程點樣可以由我哋藥廠去到病人嗰度咧，其實中間咧有啲嘢都要傾嘅。咁同埋咧，未來個方向究竟 community drug formulary 涵蓋啲咩藥啊等等。以往我哋嘅藥咧，主要送，譬如話送去公營醫療同埋私營醫療，同埋而家咧去另外一個drug formulary 究竟應該點樣去處理？其實好多裡面嘅細節咧係有好多嘅磋商，我哋都好開心嘅，因為政府喺呢方面咧係抱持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同我哋商討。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Sabrina 咧同我哋分享咗咧好多咧藥業界嘅資訊啊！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